今日咧，我係叫 Rita 啦，咁係 New Skin 嘅鑽石主任。咁咧今日咧唔係我講喎，我一個重要嘅任務咧就係介紹以下呢位主講嘉賓出場。但係咧喺佢出場之前咧，請大家咧做一個配合嘅動作，就係將身上咧會發聲嘅物件嘅電話刪咗佢先。因為今日咧你聽得明呢一個生意咧，你將會改變你嘅下半生嘅一個機會嚟嘅喎。咁呢個領袖咧，我非常之欣賞佢嘅。咁佢非常善良咧、誠實可靠嘅一個人。佢令我第一次見到佢咧，真係好中意佢嘅。咁佢咧係一個好喺個事業上咧非常之努力嘅人啦。咁當佢嚟到 New Skin 嘅時候咧，佢真係將佢發揮咗佢嘅善良啦、愛朋友嘅心咧發揮出嚟嘅喎。我知道佢咧，只要堅信佢嘅個你自己嘅理念嘅話咧，善嘅性格咧，我知道佢一定可以喺 New Skin 大放異彩嘅喎。大家係咪好想聽佢嘅分享啊？係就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主任 Amy。大家好。你好。今晚咧我就係主要負責分享護膚嘅，不過首先我就介紹自己先啦。我叫 Amy， 咁我係30幾年過往咧就係從事銀行業界嘅，咁所以我都累積咗好多啲銀行嘅前銀行同事啊，或者而家仍然即係做緊銀行嘅。咁我亦都明白到咧喺我現今個世代，其實大家都講 AI， 而銀行咧其實已經係發展咗 AI 差唔多有10幾年㗎啦。咁而家就係大家都話我哋要縮減開支啊，要提高個利潤啊。咁用 AI 嚟取代人嘅工作咧，就遲早會發生嘅事。咁尤其是喺銀行咧，其實係銀行係一個比較保守啦，同埋按即規矩去做嘢嘅行業嚟嘅。所以其實我哋日常嘅做事咧，其實都係好多係要按住呢個規程啊，重點佢哋嗰個程序啊咁去做嘅。咁所以其實咧呢啲全部都係 AI 真係可以完全可以取代嘅。咁變咗其實好多同事都同我講，因為我係從事咗30年銀行經驗之後咧，我就係跳咗去一個中小企嗰度做。咁佢哋都好話，你真係好啦，可以去離開呢個銀行界。咁點解銀行界啲人咁唔開心咧？就因為其實喺大公司咧，有好多業務嘅指標啦，好大嘅壓力啦，甚至有啲係好講政治啦。咁變咗好多人咧就做到好辛苦意冷嘅。其實有好多去到40尾啊、50頭啊，公司見到你冇再升嘅機會㗎咯喎，咁就會用種種嘅辦法咧嚟勸退你嘅。咁所以其實好多銀行界都會喺嗰個工作嗰個安全感上邊咧，個工作保障上邊咧都好擔憂嘅。因為其實銀行界嘅工資都唔係太差嘅。如果你話要出邊揾過一份咧，亦都唔係咁容易。當然有啲人去賣保險啦，但係賣保險咪就係你做幾多得幾多，即係你一定手停就口停嗰啲。咁所以其實咧有好多擔心嘅。咁亦都有啲人咧就係即係佢哋係希望，喂，我而家有份工作啫，我唔知幾時冇㗎嘛。咁我會唔會有一個額外嘅收入咧？另外可以有啲保障咧？甚至如果我發展得好嘅話，我係咪可以追求一個財政嘅自由啊、人生嘅自由啊？咁呢個但係我希望除咗我哋做銀行界嘅，其實大家都會好渴求呢樣嘢嘅。咁我再講一講我個人生嘅座右銘啦，就係無論你做銀行又好啦，你做邊一樣都好啦，都係要認真嘅，要去堅持嘅，你要去全程投入，咁你先至會享受到個過程，同埋唔會咁輕易去放棄。咁我今日主講咧就係講話護膚啦。咁就係話其實護膚大家每個人都可能有自己一套心得嘅喎。你覺得你會好識護膚啊，或者你好成功。咁但係其實有啲人咧使咗好多錢，例如我自己，亦都未必會得到我想要個結果。咁
點樣去洗得值得而可安心可靠咧？最緊要係呢樣。咁咧就係呢啲圖片就係咧，有啲人護膚不當，或者甚至佢冇護膚，就會形成係咁樣啦。咁呢位阿婆咧，其實佢係一個貨車司機嚟㗎，因為個工作嘅關係咧，佢28年來咧，佢就係一邊咧就因為成日有太陽曬住啊，咁佢又冇搽防曬嗰啲嘢，就會變咗一邊咧就衰退得好緊要，另外一邊咧其實佢都唔係話真係老到阿婆咁緊要嘅。咁我哋而家講嘅護膚嘅3大關鍵目標啦，就係你個屏障嘅修護啦。因為首先你個肌膚、皮膚其實係人體裏邊最大嘅器官嚟嘅，咁所以你個面積咁大咧，你其實係每日都會面對好多污染啦、自由基嘅攻擊啦、PM2.5啦、空氣裏邊嘅塵埃啦、紫外線啦、pH 啦，sorry 紫外線係咩？UV 啦，係啦。咁亦都係，如果你個屏障係有損失嘅時候，你個水油平衡咧亦都會好影響到嘅。就好似我咁樣，我本身係油性肌膚嘅，咁如果再加上係工作壓力啦，咁再用埋一啲唔適合嘅護膚品啊，其實我咧之前咧係外油就內乾嘅，裏邊就抽晒冇晒水分嘅，外邊咧就係咁慢飆油嘅，咁所以就搞到我啲皮膚嘅毛孔就好大嘅之前。亦都係你護膚就可以延緩一個人嘅衰老啦。一個懂得護膚或者係護膚護得好好嘅人咧，你睇落去咧係會年輕10歲。咁市面上咧其實真係有唔同嘅大牌子、好貴嘅護膚品咧，都會有呢啲咁嘅成分嘅。其實消費者委員會都點名咗㗎啦。咁我哋牌子就唔講啦。其實通常佢哋會有啲咩有毒嘅成分咧？例如礦物油啦，礦物油就會阻塞你個毛孔嘅。蜂毒就係用嗰啲蜜蜂嘅生命個代價嚟製造呢啲蜂毒㗎嘛。咁另外一個咧就叫做氫苯甲醇，佢就係我哋平常嗰啲防曬用品最常用到嘅其中一個原料嚟嘅。咁但係佢係會破壞我哋美麗嘅珊瑚群嘅，令到個海洋受到污染。咁亦都另外呢個羊毛脂亦都係好常見嘅，就係會令到你個皮膚敏感嘅。咁我以前嘅皮膚咧就係類似呢啲，因為我本身係油性皮膚嘅，咁我由後生到40幾50歲咧，都仲有暗瘡生嘅。咁生完暗瘡之後咧，護理得唔好啦，個毛孔係好大嘅。咁呢啲亦都係各種唔同嘅原因啦，令到個皮膚敏感啊、變紅啊、乾燥流失咗啲水分啊，或者係嗰啲油脂令到佢阻塞咗個毛孔啊嗰啲。咁直到咧，我講翻我以前嗰個護膚，我以前嘅護膚咧，其實就銀行工作都好忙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就主要都係睇下廣告啊，睇下個代言人啊，哇，見到佢好靚女喎，我就喺度夢想，哇，我用咗呢個護膚品係咪好似佢咁靚咧？就係一廂情願嘅夢想嘅啫。咁我甚至我啲皮膚差到咧，去到百貨公司嗰啲護膚品嗰啲櫃台咧，我係急腳走，因為我費事話，喂，小姐你冇好煩喎，小姐我介紹你樣嘢啦，即係你令到你好尷尬嘅。咁其實我都捨得係使錢落去護膚嗰度啦，去美容院嗰度做 facial 啦。咁但係咧唔係冇成效，但係都仲係爭咗好遠嘅，即唔係我想要嗰個啦，就使咗好多錢，我覺得係唔值得嘅。咁我陣間我就會俾你睇一張相，嗰張相係大概係3月中到啦。我第一次認識 Nu Skin 嘅，嗰時你就會見到我而家嘅我同嗰陣時係好大分別嘅。但我可以話俾你聽，我正式用 Nu Skin 嗰啲護膚品咧，其實係5月第3個禮拜，隔而家係只不過唔夠3個月，已經有好明顯嘅效果啦。咁點解我哋用 Nu Skin 咧？其實 Nu Skin 嘅所有產品唔單止係美容，
甚至佢嘅嘅補充品啊，所有嘢咧，佢都係有6S 嘅保證嘅。6S 係乜嘢啊？係喺個選題，即係喺嗰個要用料嗰方面啦，喺個來源啦，你個來源有冇受到污染啦？喺佢嗰個規格上面啦，都係有好高嘅科學驗證啊，去測試嘅。咁甚至佢個係去到標準化，係每一個產品都係同一 set 同一樣嘅。你唔會話哦，我呢一批產品就好啲，嗰批唔得喎，唔會咁樣嘅。咁亦都係喺安全嗰度，呢個係消費者大家都會留意㗎啦。即係你買咗嗰樣嘢，就算佢冇用都算啦，但係你就會好影響到你，令到你敏感啊，又要使錢去睇醫生。咁安全呢樣嘢大家都好注重嘅，就係佢係進行咗好多即係佢會剔除咗好多嗰啲土地上面你植物嘅重金屬啊，嗰啲唔好嘅污染物啊，海洋嗰啲污染物啊嗰啲，佢係會幫你剔除晒，先至擺落個產品嗰度嘅，所以你個產品係好安全。咁另外一樣咧就係好多保健品都唔會做到嘅，就係真係臨床測試係實證，有好多研究咧就係好多同啲大學啊出名嘅大學去研究啊，係佢真係有呢個效果先至出嚟嘅。即係我覺得 Nu Skin 係一個係好注重佢個商譽啦，亦都係好誠實嘅一個商家嚟嘅。嗱，呢個就係講翻嗰個安全測試啦。Nu Skin 係對安全咧，佢就會做一啲皮膚嘅刺激性測試啦，斑貼嘅測試啦，同埋佢會check 下佢有冇啲咩菌落嘅種數啦，有啲咩菌啊，咁佢哋就會去剔除咗佢嘅，亦都係用呢個毒理學嘅試驗咧，去肯定呢個產品係完全絕對安全先推出嚟嘅。咁亦都講下Nu Skin 嘅護膚品咧，其實佢嗰個 pH 值咧就多數係介乎喺5.5至7嘅。咁大家知道7係中間數啦，就係中和嘅最好就係7啦。點解要5.5咧？因為5.5即係應該係排去酸性嗰邊嘅微酸。咁就因為咧，其實我哋好多嗰啲清潔用品啦，甚至香港嘅自來水、水喉水咧，都係偏鹼性嘅。因為咧，我哋香港係用銅喉嚟供水㗎嘛，咁佢哋就為免嗰個銅喉受到呢個侵蝕，所以佢哋係專登教導啲水咧係微鹼嘅。咁所以我哋要中和翻佢咧，就用翻呢個 pH 5.5至7呢個度數。另外，譬如一啲坊間他牌用嘅磨砂顆粒啦，佢哋會係用一啲膠粒嗰啲嚟嘅，成本低，但係咧，如果你積聚喺海洋咧，就會造成污染啊，微膠粒污染。咁而 Nu Skin 咧就好好，佢係對環境負責任嘅，所以佢就係用一啲天然嘅核桃嘅殼粒咧，係磨成呢啲可以喺自然嗰度分解嘅，所以係完全對海洋係唔會造成污染。咁 Nu Skin 本身佢嘅美容儀咧，其實就年年都攞獎嘅，攞咗好多年㗎啦。咁你見到呢度咧，洗面嘅，身體呢個係淋巴嘅，呢個係導入儀啦，呢個就係令到你比較光用啲同埋彈性嘅。咁呢幾套儀器咧，其實都真係年年攞獎，亦都係 Nu Skin 嘅王牌嚟嘅。我自己本身咧就推介2隻，第一隻就係洗面儀。咁佢呢個洗面儀咧點解咁好咧？因為其實佢係有做晒科研嘅研究㗎。佢中間佢嗰個呢個係一個按摩嘅作用嘅。佢係要用直膠嘅軟膠啦。就喺你個皮膚上面咧，就按摩，就令到你個皮膚咧係彈性啦，同埋皮膚本身，即係其實我哋本身皮膚都有佢個細菌㗎嘛，佢就會令個細菌嘅生態平衡，就唔會令到佢對你嘅皮膚造成任何傷害。咁另外咧，佢除咗直膠嘅
嘅表面個摩擦嗰度之外咧，佢中間有個銀離子。銀離子咧其實係如果你 Covid 嗰陣時候你都聽過嘅，銀離子係幫你消除一啲菌啊嗰啲唔好嘅嘢嘅。咁所以銀離子係令到佢嗰個菌唔會積聚，因為坊間好多嗰啲洗面器咧，其實就係一啲摩擦啊，會好容易積聚嘅。你冇可能話平平地千幾蚊一個月換一次都係一個負擔喎，但係佢就唔需要啦。即係個插頭，你就係需要換個插頭嗰陣，個插頭大概係3個月換一次，咁就已經可以即係我覺得係平用，即係平用，但係你係效果係好顯著咯。咁佢亦都係有7大嘅美肌功效嘅，就包括個肌膚更新啦，佢令到佢係柔軟啦，有彈性啦。我每次用完呢個洗面儀咧，我都會咁樣彈下自己皮膚，我覺得好開心。係。以前我彈嘅時候咧係冇咁結實嘅，冇咁有彈性嘅，真係。真係好開心。係啊，咁亦都令到你嗰個毛孔收細啦、淨化嘅肌膚啦，同埋我發覺佢譬如你正常嘅皮膚咧都係有啲色素嘅，咁但係佢會令到你嘅色素咧係均勻啲，咁所以咧啲人就話：哇，你白淨咗喎！其實係個色素均勻咗。咁另外我要推薦嘅呢個產品咧，亦都好出名，好多朋友都好中意嘅，就叫藍珍珠。咁佢就係獨有邊啲成分係令到佢咁犀利咧？佢就係有呢個維他命 C 加 E 啦。同埋一個叫做泛坤同埋係佢有個獨有New Skin 嗰個緊膚嘅科技，有呢個乳香黃連木啦，同埋角鯊丸。咁我諗大家都有聽過角鯊丸㗎啦，但係咧佢嗰個對你嗰個輪廓嘅緊貼啊，嗰個提拉咧係特別見效喎，因為你可能見其他他牌都會有啲角鯊丸，但係唔知點解佢哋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咁亦都有數據顯示咧，佢用咗呢個藍珍珠之後咧，數據顯示膠原蛋白咧可以增加多達47%嘅，咁就唔需要去韓國嗰啲打啲咩醫美針。咁亦都係咧，如果你可以嘅話咧，亦都可以用晒成套，咁就更加令到你嘅肌膚咧個人見人讚啦。嗱，呢個驚嚇嘅相啦，我第一次嚟 New Skin 嘅時候，老師 Rita 老師佢就見到我咧就係個皮膚咧係唔緊貼嘅，係會鬆泡泡啊，同埋油啦，同埋黃嘅。咁佢用咩咧？佢就用咗 WellSpa 嗰部機幫我咧碌完塊面之後。當然亦都係多謝 Rita 老師佢嗰個美容師嘅獨特手勢啦，就即刻係當晚嘅啫，就會見到係皮膚白晒啦，同埋嗰啲凳嗰啲地方咧就扯翻上去，係緊緻翻晒嘅。咁所以咧，我好多謝我喺 New Skin 認識到嘅朋友，我覺得除咗好嘅產品，我亦都可以分享俾我出邊嘅身邊嘅家人朋友，甚至可以將佢營運到一個事業嚟做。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對大家都好，即係你平常你打份工係唔會有呢啲機會咯。我覺得係好好嘅一個機會嚟嘅。咁我特別介紹就係陣間嘅講者 Alison 啦，佢係我係 New Skin 嘅介紹人啦。咁Richard 老師咧就係美容師啦，佢就美容好多心得嘅，同埋佢真係佢唔會話好自私嘅喎，佢完全佢所有心得佢都好樂意同人分享嘅，佢幫人整到靚咧，佢自己都好開心嘅。咁就仲有係Becky 老師啦，Becky 老師就係我哋拉筋跳舞班嘅老師啦，佢係好有活力啦，做人好有熱誠啦，好值得我哋學習嘅。仲有Mindy 老師就係我哋嘅團隊嘅營養師啦，佢好有智慧啦，
亦都係讀足先機。我知道 New Skin 呢個係個事業可以發展嘅。咁仲有阿 Ray 老師啦，就係 Minnie 老師嘅丈夫啦。咁佢哋兩個都好犀利喎，因為咧佢哋兩個分別都係做咗百萬名人。咁而阿 Becky 老師咧都係New Skin 裏邊第一次有兩個姊妹，每個都係做到百萬名人。佢哋兩個真係值得我哋學習。所以我哋就係話 New Skin 咧，其實係一個機會嚟嘅。咁我睇你點睇啦。即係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喂，我如果係全程投入嘅時候，呢個係一個可累積、可倍增嘅收入嚟嘅。咁只要你係努力去做，其實係一定會有效果嘅，只不過係時間嘅問題。咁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嘅分享啦。跟住咧，我就要介紹我嘅介紹人 Alison， 佢係一個資深核數師，佢而家現職咧都係核數啊財務嘅。咁我點解即係送佢講，即係佢介紹我入嚟㗎嘛？我就係覺得佢係一個咧誠實可靠，同埋佢係一個好樂意助人嘅人嚟嘅。佢個人係好正面啦，同埋同佢相處咧係真係好開心嘅。所以咧，我係好信靠阿 Alison， 我覺得佢係亦都係我好值得學習嘅一位。好，有請我哋嘅俾熱烈嘅掌聲歡迎 Alison。多謝 Amy， 好開心啊！咁咧我好開心聽到 Amy 嘅分享咧。咁我覺得咧 New Skin 個事業咧實在太 amazing 啦！即係我覺得哇！原來一個生意或者一個事業，或者我用一樣嘢，原來咧我都可以咧同朋友、同自己咧信任嘅人、你中意嘅人，或者佢中意你嘅人都係一齊享用一個頭先睇到 Amy 嗰個分享同睇到佢嗰個見證嗰個分別，你睇到佢嗰個開心，佢成個人唔同咗嗰個得着咧，係自己覺得哇！即係幾多錢都買唔到呢種快樂，我想講。咁咧好開心啦！頭先真係好多謝 Amy 對我介紹，都多謝 Amy 對我介紹啦。咁咧我係 Alison 啦，咁我過往咧係一個核數師啦。咁咧頭先我聽到 Amy 去提到嘅就係原來咧自己開始嘅時候咧，佢都係一個銀行界嘅一個專業人士啦。咁但係咧，我睇到佢咧係做事係好認真啦，亦都係哇！原來打一份工可以打30幾年喎，30幾年係一個乜嘢人生咧？即係幾多個 cycle 嘅一個人生咧？即係哇！咁我就知道原來呢位人士咧，佢係好堅持、真係好似佢座右銘咁，佢做人係好認真、好投入，亦都係咧好堅持、好堅定去做佢嗰件事情嘅。咁呢個係亦都係我好值得欣賞嘅一位領袖啦，係啊。咁咧，我今日咧。點解我都好開心咧？因為咧，我係被 New Skin 去即係俾呢個機會，我可以咧今日亦都好多謝 Star House 嘅老師啦，俾我機會我喺度分享啦。其實我自己係一個好少少角色啊，一直以嚟我都係覺得自己係一個打工仔啦。咁過往係一位核數師啦，咁工作時間真係太多啦。咁喺我人生入邊咧，我就覺得。其實過往嘅自己咧，我係唔知道自己可以為呢個世界、呢個社會貢獻得幾多，因為我就覺得我自己揾到錢，我有時間，我有身體健康，我揾到錢俾我屋企人享用，咁呢個係我覺得自己喺呢個社會已經好大貢獻㗎啦。咁但係咧，直到我認識 New Skin 啦，咁我都好多謝我媽媽俾呢個機會我，佢話俾我知咧，原來佢話俾我知啊，佢阿女媽咪叫你用產品。唔係淨係叫你用，唔係淨係叫你健康。我想你睇多樣嘢，因為當時嘅我自己係跳咗一個死胡同入邊，每日就係轉咗喺入邊去做嘢。我做嘢出 report， 做嘢出 report， 交功課，就好似一個工廠嘅一個女工咁喺度揼石仔咁揼。但係當時我屋企人睇到我已經個狀態有啲情況啦，佢就不停咧。帶我入呢個環境去認識真係一啲好正面嘅領袖啦 ，Vita 老師啦 ，Mindy Ray 老師啦 ，Becky 老師啦，俾我知道原來我有選擇喎，即係我唔係我成世人就係做嗰40幾50年嘅核數師啊，咁原來我當時係有選擇，
咁亦都睇到 New Skin 咧，原來係頭先聽到阿 Amy 講啦，原來我呢個牌子係用嘢嘅，我可以用得靚，可以用得健康，但係原來咧我睇到一樣嘢就係我可以同呢間公司合作咧，原來呢個咧就係有提到啦，呢個地方咧係美國猶他州嘅鹽湖城入邊咧一條街道嚟嘅呢度，咁咧哇！我好開心嘅就係咧，當時我都有幸可以咧同我媽媽跟住老師佢哋咧嚟到美國猶他州去睇呢一個我哋美國嘅總公司啊。咁呢度咧，你哋睇下，佢有5個噴泉仔喎。原來呢5個噴泉仔咧 ，New Skin 係俾到人哋健康、青春美麗、時間自由、成就感同埋財務自由，有5個嘅解決方案，亦都好全面嘅。仲有你睇呢幾個細路仔飛嚟，呢個咧。呢個波波係一個 global， 我諗當係一個地球啦，我哋個地球幾個小朋友手牽手識飛嘅。咁咧呢個咧有提到就係 New Skin 嘅魚生集團創辦人羅伯禮先生咧，佢分享到佢對 New Skin 嘅前景啊。佢話原來咧佢認為啊 New Skin 唔係淨係健康同埋美容行業嘅領導者，佢亦都可以改善世界各地有需要嘅人嘅生活。佢將呢間公司嘅價值咧係提煉為一個統一嘅詞語，就叫做咧善的力量。過咗幾年之後咧，我哋公司咧亦都有一個叫 New Skin 魚生善的力量嘅基金會。佢話我哋致力咧為世界咧改善兒童嘅生活，為佢哋去提供希望喺健康同溫飽下成長同學習，預見更好嘅未來喎。咁我就諗，哇！原來我做 New Skin 咧，我唔單止用得靚健康，同我身邊朋友個個咁靚，原來可以有一個使命，就係我令到咧，我可以有份啊，係去呢個就係啦。原來咧，我可以咧去用呢個善的力量咧，有一個授人以漁嘅，佢哋有一個服務啊。授人以漁咧，原來就係咧呢間公司嘅機構咧，佢唔係好似咧其他嘅慈善機構咁樣，就係你需要一包餅啊，我俾包餅你啦。你需要一條魚，我俾條魚你食啦。原來咧授人以漁咧就係咧會教識佢哋咧去點樣去釣魚，教識你點樣去種米，教識你咧點樣咧喺透過學習咧，原來都會有成長喎。咁我睇到個 New Skin 咧就係好大啦，我就同出邊人睇到個 New Skin 係有唔同嘅，就係咧我喺颶風呢個學校入邊咧，我睇到就係原來我做 New Skin 咧，我係可以令到世界各地嘅好多家庭係有改變。呢個咧，我覺得係好大嘅使命去工作。咁亦都咧知道原來我哋世界各地係好多地區，唔好話係外國啦，其實咧甚至係中國可能有好多地方咧都係有好多小朋友係比較貧窮啦，或者係糧食啊營養方面都比較缺乏嘅。咁原來咧，我哋透過你少少嘅善舉，亦都可以改變到佢哋嘅世界嘅生命喎。咁咧，我有其實咧，我喺疫情嗰陣時咧，我記得我就去冇得去做 gym 啦，冇得入去健身房啦。咁我一個跑步姐姐咧就帶我落街跑步，我哋試下跑步。咁咧，我就喺度諗，有乜嘢我可以透過跑步又幫助下呢個世界咧？當時咧，我就去做一個慈善啊！我咧就同我去參加咗馬拉松啊，渣打嘅馬拉松。咁咧就同我啲屋企人啊、親戚啊、朋友講，我就話我嚟緊會參加一個馬拉松嘅項目。其實咧就亦都係幫助咧一個叫做善的力量，一個叫做受飢而自養嘅計劃。咁希望你哋可以咧支持我去參加呢個善舉啦。咁佢哋話點樣幫助呢班人啊？你捐一包米就等於嗰個養活嗰個小朋友1個月嘅一個糧食嚟㗎啦。咁咧當時咧係籌款咗好多包米啊！真係，甚至係同我一齊跑步嗰個姐姐，佢都話好有意思啊！我哋一齊捐啦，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嘅一件事情啊！我覺得 New Skin 俾到我同我嘅成個生活。咁咧，亦都頭先咧 Amy 提到啦，佢話原來咧打一份工咧，原來係會有危機啦，因為原來去到40-50歲，你一個大企業，一吹，可能佢會覺得我哋有一啲後起之秀嚟啦，可能咧係時候咯喎，或者可能要換一班人再上啦，可能會有呢啲危機，直到我自己
我都係中年危機啦。咁咧，其實自己做嗰行咧都係㗎。Amy 頭先講得好好嘅就係，而家呢個世代呢個環境個 trend 就係 AI 大行道啦已經。我作為自己以為自己一個專業人士嘅自己，點樣睇咧？係咪都會有一個危機？我仲有幾多年競爭力咧？真係一個系統其實讀已經揼晒我份 audit report 出嚟啦。其實即係你話我哋之後嘅會計師樓會好多公司都執咧，唔知㗎。但係 AI 出現，又會唔會令到我哋有危機？定係喺危機入邊揾到新機咧？咁亦都啦，係咪家庭嘅夾心層咧？的確係上有父母，下有我嘅寵物。雖然暫時未有子女，但係都有一啲小朋友俾我要 take care 嘅。咁所以其實真係㗎。要照顧父母，要錢要時間，要睇住啲細蚊仔，又要心力有責任，又要供養自己生活啦。仲有就係時間自由方面啦。仲有就係我哋成日都講㗎啦，真係唔可以停喎。呢一刻真係唔停得。好似頭先 Amy 咁講，你個工具係咪令到你手停口停啦？定係嗰樣嘢可以令到你停都可以有一個被動式嘅收入咧？咁仲有咧就係、其實我哋都係嘅。而家好多人，大家都聽到頭先 Amy 嘅分享啦。原來產品咧嘅有好多產品嘅毒害啦，會影響成個生態系統啦，影響成個環境生態咧。我食嘅嘢有重金屬啦，食一條魚又話有重金屬，嗰個又話有孔雀石綠，食雞食豬又話有唔知乜嘢。講真，而家我哋嘅年輕人真係提早患上好多嗰啲叫做咩啊？慢性疾病啦，仲有好多炎症嘅身體啦。其實而家有好多細佬哥咧，都係好早已經係 obesity， 即係嗰個叫做過胖啊，係啦，或者有糖尿啊嗰啲啦。咁所以咧，原來當你有事嘅時候，仲要係屋企嘅支柱嘅時候，我哋點樣去應對呢件事咧？仲有就係啦，大家都提到啦，如果係一個事業或者係一個打份工啦。俾人覺得我老啦，或者俾人覺得我哎呀攰啦，或者有倦態啦，或者係冇一個魄力去做嘢啦，其實係咪又係有一個警號話俾自己知，原來我係咪仲要有一個戰鬥力，好似 Amy 咁靚啊，好似佢咧頭先嗰種狀態咧係如果你話佢頭先佢提到係自己可能咧而家係退休人士啦，其實一啲都唔似嘅喎，因為佢已經有一種戰鬥力喺度嘅。咁仲有啦，就係當你最攰嘅人，通常最少講出口嘅。我哋唔敢病，唔敢停，唔敢失敗，仲有好有壓力啦。當有情緒嘅時候，我哋冇辦法去放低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有咩出路咧？係啦，咁所以咧，當時就我阿媽係真係好鬼醒嘅，佢已經咧喺幾年前佢已經話俾我知，佢就話你一定要管理好你嘅健康。如果你之後有咩事咧，你而家揾到嘅錢，你俾屋企人嘅錢，全部都會只要係一啲嘅醫療開支嚟嘅啫。咁所以咧，佢就提我，佢話其實真係喎，有乜嘢係緊要過自己個身體咧？咁所以咧，呢度咧就提到嘅就係唔係等身體出事，而係由今日開始咧，我哋要好好去管理自己。咁所以咧，我哋咧唔係遮掩年齡，我哋要活出個狀態。好似頭先 Amy 佢分享啦，嗰個成個氣息啦，成個氣場啦，你睇到佢 before after 嗰個樣啦，都係好年輕啦，好有光澤啦，仲有好有自信啦。呢種就係一個狀態，一個活着一個青春嘅狀態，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點樣可以咧透過呢個事業平台咧，我哋可以有一個健康嘅預防健康啦，仲有可以咧拎到一個事業機會咧。好啦，大家可以睇埋點解咁值得睇呢個市場啦。咁咧其實大健康嘅市場咧係真係好大。咁咧而家咧其實好多人咧都係已經提早去做一個保養。好多人都話做 New Skin 係咪咧上咗年紀嘅人先做嘅咧？係咪個市場比較細啲咧？我想話俾你知，其實而家有咩人係成日都會擔心皮膚啊？
或者係好攰周身痛，成日又話翻大陸揼骨，或者瞓得唔好啊，代謝問題、三高啊，一啲更年期等等啦。其實咧根本呢個市場咧係男女老少都可以用到嘅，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市場。咁亦都咧我自己咧係好睇好 New Skin 呢個 Peace Smile， 就係呢個圓餅仔啦。呢個圓餅仔咧就係一個健康雷達。咁咧我哋問啲舊同事嘅個攞去度咧，全部一度15秒嘅咋，15秒。佢哋全部咧個指數係得100分啦、300分啦。你話有冇500-600分以上係真係冇嘅？即係全部都係真係好差，真係好差，真係好差。即係你話冇辦法啊！佢哋話唔係喎，我有食嗰隻牌子叫做 SWIS 唔知咩啊，好大樽㗎，即係好多㗎。佢哋嘅佢哋啲錢真係使咗喺啲有用保養品，但係用咗係咪一個好嘅地方咧？全部都係好低分，好低分。但係咧，我話俾大家知，其實咧做 New Skin 咧，點解我咁吸引我去做 New Skin 咧？因為係一間好有講數據 Big Data 嘅一間公司啦。仲有就係所有嘢係好似頭先 Amy 咁講，中山臨床嘅，已經有晒好多嘅 third party 嘅第三者嘅認證喺後面去 support 住我去做呢一個生意。我覺得係好唔係好冇風險，係完全冇風險。因為咧我都坦白講，而家呢個全球經濟啦，即係你話係小型企業啦，佢哋點樣去自保咧？點樣可以我唔 close down， 我唔閂埋間鋪，我點算咧？咁咪可能開源節流方面就係唔請人咯，唔請咁多人咯。咁可能中小企咧，中小企又點咧？中小企咪咁咪炒少少人咯，冇乜嘢嘅都生存到。如果大企業咧，就好似一啲大型銀行啊，或者比較外資企業嗰啲咧，就係對㗎啦，真係可能喺50%，因為成個機制就係咁樣。咁咧，但我睇到 New Skin 嘅依家良心企業咧，就係原來佢係真係好好嘅，就係佢唔得人嘅喎，係你得自己嘅啫。係嗰啲人得自己。原來係自己得自己㗎，即係依間公司係好有良心嘅，就係我覺得係好有良心嘅一間公司。即係你話今時今日呢一個經濟環境，有邊間公司佢唔會再諗我要唔要你啦，或者我唔要啦，唔要。但係依間公司係你哋個個都值得擁有更好嘅一個企業咯，所以係我睇得到係我除咗可以攞到健康成個健康價值啦，仲有一個事業機會係好好俾到我同我自己嘅朋友咯。咁仲有我想話俾大家知，同埋線上嘅朋友啦，其實你哋而家擁有呢個 Peace Smile 咧，你哋一定要記得 update 呢個 Peace Smile 個 version， 因為佢嚟緊第3季、第4季陸續咧就將會喺皮膚啊、腸道健康啊、體脂啊、代謝，甚至係我哋成個狀態咧，一啲數據咧，佢會繼續喺個 app 嗰度咧，佢會呈現。因為點解咧？直到今日啦，其實已經上市咗未夠半年，全世界已經全球嘅 Peace Smile scanning 個次數係超過咗200萬次，入邊個數據已經幫我哋有 AI 嘅演算咧，已經有好多數據咧開始更加精準出嚟。亦都頭先 Amy 提到咧，其實係依間公司間科研公司，佢背後就係有咁多權威嘅一啲嘅科研報告啊，亦都係一啲大學嘅一啲臨床啦，去話俾大家知咧，其實而家你用緊嘅嘢啊，係有晒所有嘅數據支持住，可以安心安全去用嘅。亦都係啦，大家睇下嗱，在座各位或者線上嘅朋友，你哋嘅 Peace Smile 分數究竟係幾多分咧？其實咧，心知肚明，究竟你自己嘅生活習慣或者用緊嘅嘢又啱唔啱自己咧？我想話俾大家知，而家大家睇一睇呢個係 Peace Smile 個指數表啦，低過199分呢啲 F fail， 咁咧究竟你哋係幾多分咧？你哋係紫色區、藍色區定係綠色區咧 A， 全部都係 A， 係啦。咁咧點樣去提升翻我哋嘅數據咧？即係個健康指數咧，就係咧原來咧呢個咧就係史丹福大學咧提到嘅數據就係咧，
原來咧你用 supplement 咧都可以幫助你個 score 咧個分數咧係提升翻嘅喎。你可能你話瞓覺得唔得啊？或者係唔好照咁多太陽啦，或者做 exercise 啊，唔吸煙唔飲食或者飲食上做好啲啦。但係相比下用適當或者安全有效嘅產品咧，都會令到你個指數咧係提升嘅。咁所以咧頭先 Amy 提到啦，哇原來 Nu Skin 嘅 Home Spa Device 已經係連續幾年全世界攞咗 number one 嘅一個居家美容儀系統嘅 number one 啦。亦都係咧呢個內服方面咧 ，Family 已經連續第3年接聯香港第一嘅綜合營養補充品牌 number one， 已經係你話啊唔係喎，出邊仲有好多人講緊嗰個五色仔喎，嗰個五色仔而家嗰啲人就話哇賣到仲係好多喎，冇辦法啊，其實咧佢哋都唔夠 Nu Skin 公司都唔需要再擺啲廣告費喺嗰啲萬 X What X 8X 同埋維嘟嗰啲做上架費啊廣告費啊，唔需要啊，科研有實力嘅公司，所以咧真係實力嚟㗎嚇，呢啲係 OK。咁咧呢一個 Life Pack 咧，大家所有朋友用家也好或者經營者你哋起步都好啦，我都建議大家咧一開始我哋一定要有一個 fundamental 係比較基礎嘅營養補充品，就係呢個 Life Pack 咧，係幫助我哋全方位由頭到腳咧，去幫我哋成個人體嗰個營養咧，係做翻個補給嘅。咁咧仲有就係你話唔係喎，我睇呢個生意啫，一定要用嘅咩？一定要用嘢嘅咩？其實咧，我同你講咧，我初咧，我媽咪咧同我一齊去合作嘅時候咧，佢話你乖啦，用下產品啦。我就覺得哎呀咁後生食呢啲粒粒粒唔做咩咧？我都唔食啦。我唔緊要啊，你俾我用嘢得㗎啦，我唔使食㗎。但係咧，當我睇到個指數同依班老師們佢哋嘅指數相比，我就度唔到喎，得0分喎，度極都度唔到，冇可能。我再度，過2日我自己再過嚟度，都係度唔到。咁我就發現係我真係成個生活狀態有問題喎。如果再係咁嘅話，我又真係接受唔到自己係好快咁老去喎。你哋個個又咁靚、咁後生、咁精靈咁樣，咁我當時就知道原來咧，我拎呢個生意之外，我一定要自己用嘢，因為咧自己用產品咧，個產品就會識得説話，話俾人哋知咧，其實呢個生意同你一樣都係咁精彩嘅，係啦。咁大家都可以揀選翻咧，你哋每日我想試下33蚊一日用下嘢啦，或者係58蚊用一個比較咧係更加青春活力啦，甚至係唔係喎，我要係抗衰老，我一定要由內靚到外，仲要係保持每一粒細胞都係好青春，仲要係逆齡嘅，就每日只係需要94蚊，大家都可以同朋友一齊去做呢個分享啦。咁所以咧，你哋將來每一家每一戶都擁有呢個 Peace Mile 呢個雷達，但係大家諗下，呢個市場同你有關定係淨係同佢有關呢？一定要考慮下，因為市場係好大。今日我哋香港700萬人，Nu Skin公司話將會喺2027年將呢個健康雷達掃晒去7萬個家庭。大家諗下個市場係仲有好大俾大家去了解，亦都係咧頭先提到啦，呢個咁良心嘅企業，佢真係好誇張嘅。佢而家為一個 special program 喺2026年咧有啲 incentive 嘅 bonus， 又派錢喎，即係我以為係喂啲企業，喂大佬啊，你唔炒嗰個留住嗰個唔緊要啦，唔加佢人工都冇所謂啦。但係原來一個企業係我請你翻嚟同我合作，你係我合作者，我哋一齊合作，將呢個市場做好佢，做大佢。將呢個 Nu Skin 呢個 Age Lock 嘅市場一齊做起佢，全球性咁做，佢原來仲會俾一班同佢合作嘅一啲嘅主任一路加碼獎金，俾到佢接近係10幾萬至30幾萬嘅一個獎金，一個 bonus。大家諗下，如果一個 bonus 係有10幾萬，都唔好講講呢個啦，講4萬蚊或者8萬蚊啦，咁其實咧。4萬蚊、8萬蚊，可能對一個家庭嚟講係好好嘅咯喎，好似一個車位啦，一個車位月入收入，大家諗下，如果你一個車位
一個月收入幾多錢啊？4000零蚊。咁其實咧，大家諗下，其實如果有個 bonus 係俾多10個月你啦嘅一個收租，但係你係冇攞過嗰個車嘅一個車位嘅錢出嚟嘅喎。即係我覺得係大家諗清楚，究竟而家你攞住啲乜嘢工具啊？我覺得係最重要咧，就係原來咧，我覺得係邊學邊做之外咧，原來仲有一個 incentive trip 就係俾我哋咧係可以咧達標同我哋自己屋企人去旅行去遊歷呢個世界。所以咧唔係運氣啊，係你贏翻嚟嘅一個旅程嚟㗎。所以大家覺得啊，我得唔得㗎？我得唔得㗎？我當初都同媽咪講，媽咪，我哋得唔得㗎？媽咪話唔緊要啊，個個老師都得，我相信我哋都得，因為咧，我睇到颶風環境入邊好多老師都係做咗一個 role model， 話俾我知佢哋得，我都一定得。仲有就係咧，依個 program 啦，我覺得係，我記得當時我媽咪係 miss 咗呢一個機會，因為當時我唔知係咩時間，當時中國咧係唔俾 New Skin 其他嘅伙伴去入去睇中國市場，但係今日可以開放翻，即係呢個機會，我哋係以為冇㗎啦，但係咧原來呢個中國市場有幾多億㗎？大家知唔知中國人口13、14、地上13億。係啦，都唔知幾億㗎，當佢5億咯。唔止係啦10億以上。係啦 ，active person 當佢5億啦。但係咧，連我哋香港市場講緊700萬人口，我哋都做晒未咧？而家話喂，下年就可能開，唔係下年都唔好講可能啦，即將發生啦。咁呢個窗口，我哋係咪一齊去拎起呢個市場去睇咧？咁所以咧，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咧，一定要把握好呢一個機會咯，因為可能出邊好多人未明白，唔知道。其實咧唔緊要嘅，你自己知就得㗎啦。因為你知道呢件事係為自己而做，唔係為別人而做。咁所以咧，我個心點解我會覺得咁，我好滿足，亦都係我冇擔憂嘅喎。即係擔憂你話啊，而家個市場咁，個經濟咁喎，會唔係咁明朗啊？好多嘢都點解我會冇呢個擔憂咧？因為我知道有一個工具，而家有一個工具喺我背後係back up 住我一路向前走，而且係好安全，亦都係我哋生生世世都可以拎起呢個百年企業去運用嘅。咁我覺得係自己同自己講就係咧，唔使擔心，因為咧我哋有好嘅嘢係喺後面同我哋一齊前行。仲有就係我好開心就係咧，我嘅老師群咧同我一齊去做 New Skin 咧。點解我唔擔心咧？因為佢哋個個都做得好好，我覺得點解佢哋係咁以身作則嘅領袖咧？每一個都係喎，係唔係佢哋唔係同我合作就話啊你做啦 ，OK 㗎啦，啱你做啊！佢哋唔係㗎，佢哋係我哋一齊做嘅，件事係一齊嘅。咁我覺得係好有嗰個團結精神喺呢度咯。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同 Amy 嘅分享係咁多。聽日我哋颶風會有一個 meeting 係星期5喺銅鑼灣體驗館，咁咧將會咧有2位嘅女企業家啦，都會咧分享到 New Skin 呢個市場成個未來規劃係點啦。咁咧今日我哋嘅分享係咁多，多謝大家。